5月22號生日嘅朋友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心靈健康。你有一種隨心所欲、自由奔放嘅魅力，呢一樣嘢咧，好多人咧都好想擁有嘅。個人好踏實、好努力，打扮好清爽同埋好乾淨利落。你嘅內在好固執，有啲嘢你決定咗做嘅話咧，無論係點都好，你都會強行行動嘅。同外國好有緣分，大膽突破傳統，唔係好在乎人哋嘅睇法，唔怕被討厭。身邊嘅人對你嘅評價咧，好壞參半嘅。啲人咧一係就好中意你，一係咧就唔係咁中意你。而喺感情方面咧，你同對方關係越親密嘅話咧，就會越暴露你嘅王者性格。一唔啱你心水嘅話咧，就會有情緒，可能會情緒低落或者發嬲嘅。而性嘅方面咧，你好主動、好積極，亦都識得點樣引導對方。而財運同埋事業方面，你有資源，你有外國嘅人脈，你有國際嘅眼光啊，所以咧行咧外國嘅路線會比較啱你多啲嘅。錢銀方面，你嘅格局好大，千祈唔好睇小自己啊！如果你好好咁樣磨練自己嘅話咧，你會有大財喺你生命上面出現㗎。而你嘅生命課題係啲咩呢？如果你真係想幫到人嘅話咧，你要首先了解你自己，同埋接受真實嘅嗰個自己，相信你自己本身你嘅格局係同其他人唔一樣嘅。簡單呢一句就係接受自己，突破咗呢一樣嘢嘅話咧，咁你就真真正正可以幫到人同埋幫到呢個世界啦。